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牛肉球嘅做法。咁相信大家去酒樓飲茶咧，就一定要試過牛肉球噶啦。喺酒樓嘅銷量咧都幾大嘅，因為差唔多主力嚟噶啦。咁之前嘅解答話啲牛肉好貴，好難整啦。咁點解我哋今日又會整呢？因為牛肉其實都係最平都係100蚊以上噶啦。咁啊，因為應大家要求咧，咁我所以今日都買咗半斤翻嚟，即係整下啦。咁牛肉球嘅材料咧就主要都係牛肉啦，街市就買咗，就叫佢攪碎，咁啊翻嚟咧就自己慳咗好多功夫噶啦。有冇話咩類型嘅牛肉㗎？本地喺市面賣嘅咧都係本地，多數本地㗎啦。而我哋喺超市買到嗰隻澳洲嘅咧就比較靚啲啊。但係你超市買咧就要翻嚟自己剁喎，人哋唔會幫你搞㗎喎。即係都係差唔多啲效果啫，加少啲啲芫茜葱啊，咁啊再加啲馬蹄啊，咁啊因為嗰邊我買唔到馬蹄咧，就有啲啦，只嗰幾樣啦，你加落去就比較爽身啲。墊底咧就用呢個鮮竹啦，市面買咗啲一副皮翻嚟咧就炸香嘅就得㗎啦，炸香就浸咗水就變咗咁樣啦。見到好似好多調味料喎。嗰啲調味料咧就係鹽味糖啊，同埋嗰啲炸香嘅葱渣啫。咁牛肉球嘅難度其實係喺邊度咧？打嘅過程啦，因為我而家屋企啲係冇部機咧，可能效果都差啲㗎啦。但味道差唔多。味道係一樣㗎，但係因為牛肉球咧喺打嘅過程咧，佢大鮮性，所以打咧係紅色嘅。所以喺酒樓咧就要用嗰啲叫做食用鹼水，你加落去中和翻嘅鮮性啊。但係我而家屋企都冇㗎啦。加咗個鹼水就令到個顏色唔同咗啊！顏色係淡身就好多咯。而家呢個做出嚟都係紅色㗎啦，都係有少少紅㗎啦，因為冇鹼水。蒸完咗之後都係紅色。蒸完咧就唔會紅色㗎啦。材料係比較簡單嘅，因為要仲為咗爽口咧，仲加啲馬蹄碎落去嘅，因為而家冇就咁都可以㗎啦。馬蹄係主要口感係嘛？口感啫，跟住咬落去即係爽身嘅。咁打好咗之後咧，就加少少肥肉落去，咁啊撈埋就可以㗎啦。肥豬肉係即係令到嘅口感爽好多啊嘛。有啲咧就唔加嘅，材料就睇晒啦。而家開始就點樣製作啦。因為呢度喺整嘅過程咧，就要加好多水嘅，因為牛肉係好索水㗎。喺酒樓咧就唔使咁搞㗎啦，因為本身擺落部機度噼啪啪咁打爛嘢就得㗎啦，得打嘅時間要打好耐時間㗎。因為而家冇咧，就先用隻手搓勻佢先，即係試下盡量即係將嗰啲牛肉打到起膠就得㗎啦。醃汁咧就係食嘅時候就加落嘢啫，咁你而家屋企冇咧就咁食都可以㗎啦。即係醃汁就即係有啲酸酸地㗎嘛，個口感問題啫嘛。搓到佢起碼起膠為止，就可以加啲生粉水落，因為牛肉咧即係本身你起碼超過3、4成係水分嚟嘅，係生粉水嚟嘅。又咪淨係牛肉咧，就即係酒樓嘅成本就好大嘅。牛肉佢大批貨嚟咧就唔即係無理薄利啲咯，但係如果就咁埋屋企整咧就即係都幾貴下㗎。已經60蚊喺度啦，咁你話貴唔貴啊？仲要呢度半斤多啲咯，因為呢個步驟都幾長時間下㗎，要搓到佢起膠為止，搓到要睇到佢起膠為止咯，即係啲牛肉已經開始加嘢咯。成個過程做好晒啦，最後就加肥肉，加瓜雀葱花同埋芫茜咁啊，搞埋就得㗎啦。響酒樓咧就要打嘅時候咧要加冰落去嘅。加點解咧？佢打啲產生嘅大量熱量啊，要燒咗牛肉嘅，所以一定要加冰嚟打嘅。落鹽嚟醃一陣嘅，就未加味同埋糖嘅。而家就開始加落去嘅。酒樓嘅撈冚嘅份量咧，多數都係1、2、3嘅比例嘅。咁有啲人就唔同嘅，個師傅唔同，有啲係1、2、4啊，有啲係2、3、5啊，咁即係各有各嘅方法咯。咁其實基本上呢個味精都係幾多嘅喎，即係酒樓嘅。係啊，味精啊，差唔多同鹽差唔多一樣㗎。冇味精咧，佢就調唔起嗰陣味㗎嘛。但係加咗落去咧，就食唔出味精味嘅。咁其他調味料咧，就大概就落啲都得㗎啦。係雞粉。咁酒樓咧就用豬油嘅，落好多豬油嘅。咁而家我冇就用葱油都得㗎啦。呢個就係葱油。葱油就咪攞陣香味啫。
呢個係咩啊？呢個生粉水，因為牛肉要含大量嘅生粉水嘅。牛肉球其實係咪淨係得一款㗎咋？乾蒸啦，叫乾蒸牛肉咯，就咁用嗰塊白皮嚟包嘅蒸啦。呢隻叫山竹牛肉咯，都係呢啲料㗎啦，即係淨係包同埋切成球狀咧。點樣切㗎？用手嚟切咯，呢個好簡單嘅。加咗生粉水咧就冇咁紅㗎啦，呢度白身好多㗎啦，因為牛肉係好索水嘛，所以要加好多水落去嘅。不斷打圈咁樣猜。係啊，一定要猜到佢起膠，一不停咁攪咧，佢就不停咁結㗎。一加水落去，陣間呢啲水分就索乾㗎啦。如果有鹼水落咗咧，你仲係已經就冇晒色㗎啦，因為本身係好鮮㗎。點解要令佢冇晒色咧？因為中和咗啲鮮性咯，即係用鹼係鹼性啊嘛，呢啲牛肉鮮啊嘛。呢度大概如果擠細粒啲都擠到4-5碟㗎啦，因為我少咗馬蹄啊嘛，即係分量仲少咗啲喎。一份牛肉2份牛肉加1份馬蹄落去咁上下啦。酒樓為咗慳成本咧，我加多啲都唔緊要。賣10蚊咧，叫做有6分半咧係毛利嚟㗎啦，即係3分半係成本嘅啫。而家咪佢只要維持唔到，咁其他開支㗎啦。一般酒樓我啲燒入邊做咧都要即係老細同你講要計毛利㗎嘛，即係一般一個月做到幾多毛利，咁先係有多嘅提成，有獎金分啊嘛。如果你做唔到毛利咧，就係收基本人工嘅啫。由邊個去分配嘅咧？由店長咯，店長佢將呢個營業額嚟計算出嚟㗎嘛。佢每個月做到幾錢營業額？但係水電都好貴㗎嘛。水電都係一般嘅啫，都唔係好貴嘅啫，只要個鋪租。咁所以而家就有好多好細間嗰啲賣點心嘅鋪頭出現咯。係啦，而家就好多啦。不過我以嗰啲中等嘅為例咧，一般嘅租金咧都係60幾萬啊，一個月嘅水費同埋電費、煤氣費啲 K 跨加埋咧，水係10萬，電有10萬，煤氣有10萬，咁圍到30幾萬㗎啦。加埋鋪租金咪100萬冇得走㗎啦。都未計師傅嘅人工，其他嗰啲細啲啊，咩牌照費啊，或者咩牌嗰啲都未計，嗰啲就少好少嘅啫。因為手打咧就一定起粒㗎啦，冇咁滑㗎都冇所謂啦，起膠就可以加啲嘢落嚟。咁而家咁樣就要起一膠啦。係啦，而家就加肥豬肉。係，因為你一開始加落去咧就唔得嘅，因為佢肥啊嘛。大約都係5比1度，就係用好少嘅用量。即係5份嘅牛肉，最多加1份嘅肥肉落去，肥肉粒。而家最後咧就可以加芫茜同葱，咁就完成咗個牛肉。呢個就隨意嘅啫。呢個隨意嘅啫，即係只要貪佢好食啲咁解嘅啫。嗱，因為冇鹼水，始終都有啲少少紅色，唔緊要啦，家庭式嘅啦。好啦，一個牛肉球咧就原材料咧就搞掂㗎啦，就咁㗎啦，就咁就可以擠上去㗎啦。酒樓就10分鐘得㗎啦，但係屋企咧就要15分鐘啦。一蒸到佢漲身咧，佢就熟㗎啦。而家就上碟啦。咁呢啲係預先炸好嘅碎鮮竹啊，山竹牛肉咧就只向呢度噶啦，就呢少少鮮竹嘅山竹。呢隻腐竹嘅名叫山竹。係啦，而家就睇折。咁酒樓咧一般賣都係3粒噶啦，咁我而家都係照翻跟住3粒。煎牛肉都係有少少技巧噶，初都冇都可能煎唔到。咁就1粒噶啦。
本來機器咧打就好圓滑嘅，但係而家係人手做，始終都有啲唔好睇噶啦。咁就搞掂咗3個啦。我都係蒸15分鐘。係啊。